07年隻架X96。哇！310嘅，係冇錯，自級。07年開100萬嘅車喎，當時有優惠打9折啊，好似係。咁都100啦。喂，當年呢仲係2動式嘅大別墅嚟嘅喎。哦，咁嘅咩？係啊，咁你喺邊度打過嚟咧？我喺東莞。你係做邊行嘅咧？呢幾年搞石頭咯，山上面嗰啲起樓用嗰啲啊，同埋填海啊嗰啲亂七八糟嗰啲石頭。即係相當於執噶啦。唔係執，邊度有執咁簡單啊？執咗翻嚟賣咯。我夠想啦。哇，好勁喎，總冇啊，就係唔好景啊！加埋屋企發生咗啲事，哎呀，想賣又唔捨得賣，起碼可能可以捱啲醫藥費咯。方唔方便講咩情況咧？冇，我細妹啊嘛，得咗 cancer。有積極去治療嘅？有嘅，因為佢可能自身就唔係幾注意嗰啲婦科啲嘢話，反正5月份去醫院嗰陣時咧就話晚期啦，得翻15% 嘅治愈率，可能醫生都係安慰我哋啫，我都諗得比較清楚嘅。因為我再同你講翻多一樣嘢，我阿妹唔係親生嘅，係以前自細就俾人哋拋棄咗，跟住我老豆、我阿爺就執咗佢翻嚟。哎呀，佢遇到你哋係佢嘅福氣，你遇到佢又係你哋嘅緣分啊！好好人啊，你屋企。我老豆咪話佢做咩命咁苦咯，通電話咧眼都濕濕嘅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活法或者自己條路嘅，一定要加油。我心態非常之好，只不過有時我又唔會同老人家講咁多嘢，咁老人家心入邊有諗法啦嘛。佢話你又唔上班，日日喺呢度陪住個妹，究竟咩情況？我話冇嘢，我話就係生咗粒瘤啫嘛。咁你醫生話點醫咪點醫咯，係咪先？仲要照顧各方嘅嗰啲情緒，唉，其實真係心力交瘁。你撐住啊，兄弟！你睇唔睇到我哋嘅公平啊？都叫加油。我明白，所以我唔會放棄治療啊嘛。有啲朋友話，其實你可以考慮一下線下去揾一揾啲中醫。呢樣嘢我都了解過，咁咧依家就喺廣州邊治療緊。每日咧我就陪佢喺東莞揸車過去，同佢做20分鐘放療。吓？每日？係啊，除咗禮拜星期六就醫院唔上班。呢個大佬真係唔話得啊！咁你如果賣咗部車，咁出行點呢？冇，仲有車咁 OK。哦，咁都好啲。嗱，咁我唔多口啦吓，我哋嗱先幫你評一評。你有冇自己去問過呢部車外邊有冇人收？問嗰啲二手佬嘅話咧，有啲話幾萬蚊嘢，有啲就話做情懷車嘅話咧20萬到咯。佢話部車我係比較錫嘅，17年我先開咗49000幾公里。哇！湛江牌月珠。強哥，如果喺二手車市場咁計下，你了解嘅情況係點咧？我評嘅話就10到12度。哦，明白。掛某於嘅話，應該係20年可以掛到。我覺得照掛啦，唔好等。有興趣嘅朋友喺評論區嗰度睇一睇。如果揾唔到阿總，話俾我聽，我幫大家去揾阿總。如果總有好消息，第一時間亦都話俾我哋知，好唔好？好嘅，唔該你。唔好客氣，關注咗就係自己有噶啦。我希望一切都會變好，好嘛？好嘅。OK。喂，生你好，初仔啊。係。條片我哋準備發噶啦，咁你到時候留意下個評論區啊。我相信好多朋友都可能會好關注呢件事，甚至乎有啲真係中意呢部車嘅，因為你部車嘅公里數少啊，咁佢可能都想俾多少嘅，咁或者如果啱你嘅心理價嘅話呢，到時對接咯嚇，或者你喺呢件事當中認為我哋有啲咩可以再幫到手嘅，你隨時揾我好嘛？好，唔該。仲有你方唔方便話俾我知？你妹妹啊，嗰個喺東莞嘅大概嗰個位置呢？即係如果我哋咁啱經過嘅話，我哋都想過嚟探探佢。冇問題，呢樣嘢冇問題嘅，我哋。好啊，喂，老土啲講句，加油，唔好放棄。